你有冇諗過，如果你有一日離世，你嘅家人係會點樣處理你喺加拿大裏邊嘅資產同物業呢？而希望點樣係可以將個財富傳承俾下一代，亦都係唔需要擔心高昂嘅稅喎。咁咧，其實呢啲嘢咧都係要喺事前咧做一個悉心嘅安排。咁今日嘅影片咧，我哋就會將有3個方法係 share 俾大家，教你哋點樣喺完全合法嘅情形之下，喺等你加拿大嘅物業同埋資產可以最大化咁樣傳承俾你哋嘅仔女。嗱，記得咧一定要睇到最尾啦，因為咧我哋會 share 咧連超級富豪都會用嘅秘訣俾大家。而家我哋去片啦。如果你係第一次睇 Novella Wealth 加拿大理財生活頻道，我哋係位於 BC 省列治文市嘅一間保險投資及財富管理公司，主要分享專業實用嘅加拿大財務規劃、保險投資、稅務同生活知識嘅影片。如果你對呢啲話題都有興趣，希望你訂閱頻道同埋撳埋個鐘支持我哋。唔使俾政府抽咁多稅？我唔想俾政府抽咁多稅咯，因為若果佢抽咁多稅，咁我啲後人其實都唔會攞到好多我剩來嘅錢咯。咁我覺得可以係咯，盡量避免政府抽稅。我梗係唔想俾政府抽咁多稅啦。A 啦，最想學識點樣去慳稅咯，唔抵啊嘛，唔想政府扣咁多啊嘛，咁梗係想盡量。啲後人攞多啲自己嘅辛辛苦苦賺翻嚟嘅錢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Edmond， 我係 Kinson。嗱，咁頭先咧，多謝我哋嘅特派員同我哋做咗個街訪，咁證實咗咧，就係原來加拿大嘅市民裏邊咧，其實處理遺產最擔心嘅一樣嘢就係要交好多稅同政府分身家，Kinson。所以咧，今日咧，我哋呢條片咧有5個重要要點啦。第一個咧就會解釋加拿大遺產稅嘅制度啦。第二個咧就係同你分享下3大避開遺產稅嘅合法方法喎。第3個咧就係教大家點樣喺房產點樣去有效地咁留翻俾子女啦。第4咧就係我哋探討點樣去資產呢個配置同埋對稅務上嘅影響啦。咁第5咧就係點樣去分享一啲稅務嘅遺產嘅個案俾大家啦。咁首先同大家講清楚先啦。咁其實加拿大咧冇正式一個遺產稅嘅。喺我哋離世嘅時候，點解會有時會有個好大嘅稅務帳單呢？原因咧就係因為喺我哋人離世嘅時候咧，加拿大政府咧就會當我哋所擁有嘅資產咧等同於出售咗嘅。英文咧就叫 deemed disposition， 有一個叫最終嘅報稅表，即係我哋嘅 final tax return 咯，就係我哋人生可能就係一個最大要交稅嘅一張報稅表啦。分別裏邊咧，其實可能咧就會有啲 income tax 啦。咁呢個 income tax 裏邊係會包含咗啲乜嘢咧？嗱，譬如話喺我遺產裏邊，如果我係仲有 RRSP 或者 RRIF 剩翻喺度嘅時候咧，咁呢個咧除非我係本身會有個指定嘅受益人。係譬如話係我配偶咁樣嘅時候咧，咁就會有個 spousal rollover， 就未必會有呢個 income tax 啦。但係如果譬如話我嘅受益人我配偶已經唔再喺度啦，咁啊可能我受益人會係變咗係我嘅仔女啦。咁啊仔女就冇得免稅啦。咁啊全部咧呢一筆錢咧就會根據呢一個嘅市場價值 fair market value 即刻就當咗嗰年我最後嗰年嘅 income 啦。另外一個 income 咧就係呢個 capital gain tax 呢個資產增值稅啦。中國人好多時咧我哋都會買一啲資產啦，例如譬如話物業啊、股票啊咁樣樣。當呢啲物業資產增值咗嘅時候，到我走嗰一刻咧，其實咧都係以一個 fair market value 當我係賣咗咁樣樣去報稅一次嘅，亦都會增加咗我個 final tax return 需要交嘅稅啦。而最後咧第3咧就係我嘅遺產嘅認證費啦，我哋英文就叫做 probate fee。一般嚟講咧，喺每個省咧都係會有佢自己嘅一個 percentage 啦，根據我個遺產所有嘅錢而去收嘅。而嗰個大概嚟講，一般咧係為0.5到1.5% 不等嘅。嗱，咁以 BC 省為例啦，我哋離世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剩低嘅嘢咧，嗰個認證費咧係1.4% 嘅，即係話如果我剩低100萬嘅話，咁政府就會收14,000蚊嘅認證費啦；剩翻1000萬嘅話，就會收14萬嘅認證費咯。嗱，又或者如果當我哋嘅 RRSP 或者 RIF 裏邊當我退休慢慢攞錢出嚟又或者可能因為驚唔想交稅而唔想攞太多出嚟嘅時候，諗住留翻俾下一代。
譬如話咧，say 我 RIF 裏邊攞下，仲剩翻50萬，但係我未攞完呢50萬之後，我就人走咗離世啦。咁其實嗰50萬咧，係嗰年咧會出嚟當係100% 係 income 嚟㗎。咁而呢個50萬嘅 income 咧，根據翻我哋嗰個combine 嘅稅階聯邦同埋省稅嚟講嘅時候咧，就可能會有機會去到53.5% 啦。即係話咧政府我交嘅稅咧係超過咗一半我所擁有嘅 RRSP 嘅，即係我係交超過25萬嘅稅嘅。嗱咁 Edmond 頭先你講到最尾係要俾嗰個認證費嗰樣嘢啦，咁不如我哋第一個方法係點樣拆解咗，即係可以避免咗呢個認證費先嗱。所以咧，其實認證費咧，除咗要俾錢之外咧，其實亦都係需要一個時間去處理呢個認證嘅。講緊大概可能半年至1年咗個時間啦。咁基本上，如果你冇好好處理嘅時候咧，你嘅資產咧，其實簡單嚟講，可能要凍結半年至1年先至可以俾到你想俾嗰個人。咁所以如果用一個最簡單或者最平嘅方法去做咧，就話盡量將所有嘅資產係擺喺一個可以有受益人嘅地方裏邊啦。嗱，譬如透過保險公司裏邊一啲定期啊，或者基金裏邊咧，其實都係有受益人呢個 function 嘅喎。譬如話今日如果我今日喺銀行裏邊有一筆錢係 GIC， 可能係50萬、100萬嘅時候，嗱你要諗翻就話你今日去銀行裏面開一個戶口嘅時候，佢唔會問你嘅受益人係邊個噶嘛，可能你需要自己要訂立一個平安紙一個遺囑，就係話你個戶口裏邊係需要俾邊一個人。而跟住咧，其實銀行咧就都唔喺度嘅時候咧，就將呢個錢經過遺囑俾出去，就要俾個認證費啦。嗱，如果透過保險公司裏邊嘅產品嘅時候咧，你可以寫一個受益人嘅喎，即係話當你身故嘅時候咧，呢筆錢咧就係會直接俾一個受益人，而係可以 bypass 咗呢個 probate 嘅，即係唔需要過呢個認證㗎啦。個好處就係快啲啦，同埋係唔需要俾一個認證費啦。如果你其他嘅 asset 係要跌咗落個 probate 裏面嘅時候咧，咁其實你屋企人咧係幫你處理唔到你最尾要交嘅稅項咯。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話，我哋會建議個客人咧係會係做啲人壽保險嘅，因為點解人壽保險嘅嘢？第一有受益人啦，同埋我諗翻就係話，當你今日買一份人壽保險嘅時候咧，嗱我問你啦 Edmond，如果今日你需要買一份100萬嘅人壽保險，你覺得你需唔需要俾100萬嘅錢去換一份100萬嘅保險翻嚟啊？梗係唔使啦，唔需要㗎，係咪？咁其實對我嚟講咧，就話覺得係 sell 緊一個 discount dollar，即係話如果譬如今日到最尾，你想要留100萬俾你個小朋友或者你個子女去做一個遺產要俾稅嘅時候咧，其實你係唔需要用100萬，即係調翻轉頭嚟講咧，喺你退休嘅時候咧，你就會多咗錢去用啦。同埋另外一樣咧，就係話有一個好處咧，就係話有受益人 beneficiary 嘅時候咧，亦都係唔需要經過認證啦，同埋咧亦都係100% 係有私隱度喎。因為咧其實你想俾邊一個人嘅時候咧，都係可以嘅，唔需要就話過咗遺囑嘅時候咧，係唔會俾每一個人都有機會睇到話你嘅資產係俾邊個咯。所以其實對你嚟講咧，個私隱度咧係會比較高咗好多啦。咁其實另外咧，我哋出邊有好多唔同嘅投資產品咧，亦都係有一定有受益人㗎啦。譬如話今日我哋擺個 TFSA 啦 ，TFSA 免稅儲蓄戶口咧係一定會係有受益人嘅。我哋都會建議就係個 TFSA 咧都係寫俾配偶先嘅。嗱，點解要咁做咧？因為其實係會有着數。有一個英文咧可以叫做一個叫 successor annuitant。嗱 ，TFSA 係有一個 room 喺呢度㗎嘛。如果今日咧，我係寫一個 successor annuitant 嘅時候咧，我嘅配偶係可以繼續擁有我呢個 TFSA， 我唔需要即刻 cash out 佢嘅，即係話我個配偶係可以擁有佢嘅時候咧，簡單嚟講，我配偶有個 room 係可以攞埋我嗰個 room 嘅喎。但係如果話我今日唔想俾配偶啦，可能我寫俾子女又好，另外一個人都好啦。如果譬如今日我寫俾我子女嘅時候咧，如果譬如當我身故嗰日係有40萬喺個戶口裏邊嘅時候咧，我個仔女就係會攞咗40萬，咁佢就唔可以 carry over 我嗰個 room 嘅啦。但係個好處咧就係可以 bypass 咗一個 probate 啦，一個認證咯。咁另外一樣嘢咧，我哋都會小心啦。咁其實我哋做咁多年嘅時候咧，亦都處理好多客人咧，就係佢係會有做到一啲有beneficiary 受益人嘅產品，但係最大嘅問題咧係寫錯受益人。例如係寫咩咧？就係話將我個 beneficiary 裏邊咧係寫一個叫 estate， 即係話擺翻落我哋嘅遺產度。咁咧，如果你喺個 beneficiary 裏邊都係寫咗呢個 estate 嘅時候咧，即係話你呢嚿錢最尾都係要擺翻我哋遺產裏邊，亦都係要過認證費，亦都係要過認證嘅程序咯。
所以我哋今日幫個客人去做一個 financial planning 嘅時候呢，亦都要睇好多方面嘅嘢，唔係話淨係買呢個產品都係就係啱嘅，亦都要睇下佢個裏邊嘅 set up 啊、擺個位置啊、人名啊啱唔啱。咁呢啲亦都係我哋會詳細去同個客人去分析、去講解，究竟應該係點樣做咯每一步。嗱，其實點解我哋成日都會用建議客人去用一個人壽保險去做一個遺產嘅策劃呢？其實有佢嘅好處嘅。其實如果大家留意有新聞睇新聞嘅時候呢，其實香港呢最近係做咗一份保險呢，係破咗健力士世界紀錄，係做咗一個係2.5億美金嘅保額嘅。咁當然啦，嗱，你買得2.5億美金嘅人呢，其實應該都係一個叫做城中嘅富豪去做呢樣嘢嘅。咁我真係唔知邊個啦。但係其實我哋有時諗下今日做呢個理財規劃嘅時候呢，我哋都想自己嗰個下一代啊，或者自己會富裕啲㗎嘛。所以其實我哋亦都可以用佢嚟做一個借鏡啦，用一個有錢人嘅思維啦，佢哋都會去做呢樣嘢嘅時候咧，咁其實我哋都可以參考去咁做喎。嗱，譬如話譬如本地嚟講啊，Jim Paterson 啦，或者我哋再熟悉啲嘅李嘉誠啊，佢哋都會用好多保險嘅計劃裏邊咧，係點去幫佢做一個遺產嘅傳承嘅策劃㗎喎。咁而有啲真實嘅個案咧，譬如話我哋見到一啲退休嘅人士，佢哋裏邊有 RSP 同埋 RIF。佢哋嘅錢咧，其實可能都會未必用得晒啊咁樣嘅。咁有時我哋會幫客人做一個策劃咧，就係由佢 RSP 或者 RIF 就轉落去做一份保險，咁然之後咧令到佢嘅錢咧就仲用得更加有效。因為頭先我哋講過啦，買100萬保險就一定唔使擺100萬落去嘅。我哋即係英文所謂 dime on the dollar 啦，OK？ 咁咧，將少少嘅錢擺落去份保險度，慢慢咁樣褪落去。如果當份保險一賠出嚟嘅時候咧，又唔會有 income tax， 又唔會有 capital gain tax， 又唔使俾 probate fee， 亦都會有啲人咧係其實 TFSA 呢個免稅儲蓄帳戶咧，純粹係真係攞嚟儲錢啊、投資啊咁樣樣。咁佢當然裏邊都會有增長啦，係咪？咁但係喺有啲情況底下咧，其實如果用咗呢一個嘅tax-free savings account，褪落去份保險度，亦都會有更大嘅利益嘅喎。因為咧，其實當我哋將部分 TFSA 嘅錢褪咗落去份保險度嘅時候，一開始咧其實已經係有一個好大嘅保障喺度㗎啦嘛。咁當我哋人離世嘅時候咧，咁份保險一賠出嚟嘅時候咧，係會遠遠超越我哋慢慢用個 TFSA 去一路慢慢增長儲錢嘅喎。咁其實可以去做一個策劃咧，係點樣可以更加有效咁傳承我哋嘅資產俾下一代嘅喎。我哋中國人咧，好多時候最大嘅資產咧係喺個物業上邊。嗱，首先咧，我哋要將物業咧定性為2類嘅物業嘅。第一個就係自住嘅物業或者投資嘅物業。嗱，其實喺自住物業嚟講咧，即係話當你身故咗嘅時候咧，增值嗰部分咧係唔需要俾稅。如果今日你買翻嚟呢個自住物業係自己住嘅，係100萬。當你身故嗰日係值500萬嘅時候咧，中間有400萬呢個增長咧，你俾邊一個都好啦，其實係唔需要俾呢個資產增值稅嘅。咁另外一個啦，就係話如果呢個係你個投資物業啦，如果同一個情形之下買翻你100萬，就係當你係身故嘅時候咧，係值500萬咧，當人身故嘅時候，啲舊物件就會當係 deemed disposition 噶嘛。咁就當你身故嗰日嘅價錢去作為一個賺取嘅錢，即係話由100萬去到500萬咧，咁中間賺呢400萬咧嘅一半，因為 capital gain 啊嘛，即係200萬咧就係當係你嗰個收入啦。咁你諗下，如果你一年賺200萬嘅時候，你要俾幾多錢稅咯喎？咁而喺自住物業或者投資物業裏邊咧，其實簡單嚟講，有一樣嘢係唔可以避免嘅咧，就係嗰個叫 probate fee 啦，一個認證啦。所以咧，如果當你個物業係透過你個遺囑係去俾任何人都好咧，其實都係要經過要俾認證費，同埋要俾一個認證嘅過程嘅。都有人會講就話啊，咁其實早啲轉名俾個仔女咪得咯，生前嘅時候 OK。咁就咁睇就話有佢優點啦，亦都有佢個缺點啦。嗱，咁優點嘅時候，咁當然就可以避免呢個認證費啦，因為認證費當你身故咗嘅時候先至會有呢樣嘢噶嘛。咁亦都話可以你個仔女嘅時候可以提前去攞到呢個物業啦。咁其實父母咧亦都係可以繼續住喺呢度裏邊喎。咁譬如話，如果咁有優點嘅時候，就會有個缺點啦。嗱，如果譬如話你係今日係一個投資物業嘅時候，如果你今日要轉俾一個仔女嘅時候咧，你都要負責俾翻資產增值嘅部分嘅喎。而家個物業其實你會想轉嘅時候，因為你覺得已經係升值咗，同埋有個 potential，你想早啲
去俾少啲增值稅嘅時候，咁而家你轉命呢，你都係要俾呢個增值稅呢部分嘅。我諗最大嘅唔好處呢，就係其實父母係會失去咗即係呢個物業嘅擁有權啦，因為你轉咗名，我哋加咗個名上去啊嘛。咁其實呢，我哋都會上網啦，睇個坊間呢，亦都有幾種唔同嘅方法啦。嗱，第一個方案呢，就話將自己嘅房屋咧低價賣俾子女啦。OK， 咁其實個好處就係簡單嚟講就可以話叫做唔使俾稅啦。但係佢缺點就係話可能個仔女要俾個稅務上面嘅比較高嘅稅務費用啦，同埋相對嚟講亦都係會唔會 make sense 啊？喺稅局嘅角度嚟講，如果我想避稅，因為譬如間屋嘅市值係可能係300萬嘅時候，你冇理由去為咗俾少啲稅嘅時候，你同佢話賣俾仔女100萬啦。OK， 咁其實因為除咗俾增值稅之外，當你用物業轉讓嘅時候咧，亦都係涉及咗好多唔同嘅物業轉讓稅啊，或者唔同嘅費用啊。咁其實政府都會覺得就係話，今日你做呢個動作嘅時候，係唔係一個唔合法地咁去避稅咯？咁所以其實呢個亦都會有機會政府會去 challenge 嘅。咁另外咧就係話將呢間屋嘅時候，可能加咗啲仔女個名落去啦，或者係轉咗俾啲仔女啦。咁其實好處嘅就真係話你唔需要個認證咧，因為生前過咗俾佢啊嘛。但係我成日都會講就係話，今日如果譬如話轉俾你個仔女嘅時候，你個仔女係乖冇問題嘅，俾你入邊住嘅。但如果佢今日開始唔乖，你想收翻間屋嘅時候，有冇可能呢？其實比較困難，因為個間屋已經係去咗仔女個名裏邊啊嘛。甚至乎當個仔女去結婚嘅時候，有女婿或者係有新抱嘅時候，如果佢婚姻狀況出現咗問題嘅時候呢，如果呢個物業太早去轉咗俾你仔女嘅名下嘅時候呢，亦都佢哋嘅配偶呢係有機會分到佢哋嘅資產喎。呢樣嘢到時候你又未必會想做，但係你已經係冇辦法係可以改變到㗎啦。個問題就係如果自己本身仔女已經大啦，搬晒出去啦 ，OK， 咁我又將自己間屋加咗仔女名上去嘅時候咧，咁變相咗我而家我自己住嘅嗰間屋咧，就變咗我嘅仔女嘅 investment property， 佢哋嘅投資物業啦。咁變咗我自己住嘅嗰間屋升值嘅時候咧，仔女咧就相對嚟講就會有多咗一個稅務啦。本身我 principal resident 土地佢一路升值，我一路都係免稅噶嘛。但係當我加咗仔女名上去嘅時候咧，仔女嗰部分就要交呢一個嘅 capital gain tax 啦。咁亦都會有人話就係將我嘅投資物業咁喺我在生嘅時候賣咗佢，直接俾現金我嘅下一代，咁咪方便咯，係咪？咁但係其實如果我哋今日賣咗我哋嘅投資物業嘅時候，咁其實今日就已經要俾我嘅資產增值稅噶咯喎，咁就好唔抵咯喎。咁另外咧就係當我自己一個投資物業嘅時候變咗現金再俾仔女嘅話，咁亦都停止咗嗰個資產嘅增長啦。OK， 咁當然啦，再者就係好似你頭先咁講，如果佢唔聽話，或者你唔知佢識咗啲咩人嘅時候，咁有啲咩問題嘅時候，又會俾人分咗一半噶咯喎。OK， 咁 Emma 我哋講咗今日咁多當你身故嘅時候要俾嘅稅項啦。OK， 咁其實即係坊間亦都有好多唔同嘅辦法，就會教話點樣可以唔使俾啊，點樣慳到稅啊。咁我哋真係要注意嘅。咁其實你諗下啦，我哋住喺呢個加拿大咁好嘅國家咧，其實點樣嚟呢啲嘢，其實亦都係好多喺稅項上邊得翻嚟嘅，即係要我哋俾稅先有咁好嘅制度啊，去俾我有咁好嘅生活啦。所以其實喺稅嚟講咧，有啲真係唔可以避免嘅。只不過咧，我哋係用一個比較點樣去有一個 efficient 啲嘅方法去揾錢去俾咗呢個稅咧。咁其實我哋一般嚟講咧，都會建議一個客人咧係會用一個人壽保險嘅方法。如果今日你同我哋坐低，專業人士去計過就話，如果當你身故嘅時候，你所有嘅認證費啊，或者你要個資產增值稅啊，係要俾100萬嘅時候咧，嗱咁可能就話，如果你今日冇做任何嘅 financial planning 嚟講，咁簡單嚟講就係呢個遺產裏面冇咗100萬啦。但係透過保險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就會建議就買一份100萬嘅人壽保險啦。嗱點解我會咁建議咧？嗱 Emma 你諗下啦，斷估今日如果我要你買一份100萬人壽保險嘅時候，你都唔需要攞100萬出嚟啩，相對嚟講個錢就會少咗好多啦。咁其實你中間咪多咗錢去做你應該要做嘅嘢咯。咁同埋點解要人壽保險咧？因為其實人壽保險你身故嘅時候先會賠出嚟噶嘛。而呢啲稅項嘅時候，亦都係喺你身故嘅時候需要先至要俾嘅。亦都唔需要喺生前嘅時候咧，將你所有嘅資產咧去轉晒俾你唔同屋企人啊，或者仔女啊，或者俾其他人嘅時候咧，你係冇咗呢個 control。咁 Kinson 你今日講嘅嘢都好好喎。咁我要買保險啦，我真係想做呢樣嘢嘅時候。
咁其實我哋去點樣去揾呢個錢去買呢個保險咧？因為其實我哋已經叫可能退休㗎啦嘛，去做呢個 estate planning 嘅時候，咁所以其實都話要約我哋一個時間，就我哋會好似一個喺bird eye view 咁樣去幫你睇下你有啲咩資產，有啲乜嘢現金擺喺啲咩戶口裏邊。頭先可能講過 RSP 啦，或者 TFSA 啦，甚至乎可能建議你間屋裏邊可能翻按啲錢出嚟去做呢樣嘢啦。咁亦都會我哋要建議你做之前嘅時候咧，亦都會做一個理財即係好 detail 嘅分析啦。究竟你做邊樣嘢先至會最好，先至去開始做嘅喎。頭先 Kenton 所講嘅咧，就正正係所講點解要資產配置嘅重要性咯。嗱，咁我哋嚟緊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睇一個案例。咁咧案例裏邊呢位主人翁咧，其實佢有大概140萬嘅資產咧，係留低俾佢嘅下一代嘅喎。當然啦，仔女都好乖啦，咁佢哋就大家一人一半咁樣樣啦。咁大家會睇到咧，阿仔仔咧就會有大概70萬到嘅RRSP、RIF 剩翻落嚟嘅，咁佢就係嘅 RIF 嘅 beneficiary 啦，咁佢就有個受益人嘅 feature 嘅。咁好啦，咁而剩低嘅遺產咧，呢個 estate 咧就俾晒女女啦，咁個總值咧大概咧都係70萬左右嘅。咁但係我哋冇留意到有一個弊處啦，就係咧因為女女咧係呢一個嘅遺產嘅繼承人啦，咁所以咧遺產上高咧就會爭咗個 final tax 啦。咁而呢個 final tax 咧就其實會係喺呢一個 RIF 嗰度出嚟㗎啦。咁正咧就大概將近 50% 㗎啦，其實係咁就大概咧就會係有30萬嘅稅咧係女女需要負責嘅，因為佢係遺產嘅繼承人啦。咁所以佢真正落到袋嘅咧，其實係37萬到嘅啫。其實係。Emma，聽你講呢個例子咧，我睇咧其實個媽媽咧其實真係好錫呢兩個小朋友嘅。佢簡單嚟講咧就話將佢諗住話呢嚿資產就俾個仔，呢嚿資產俾個女，大家做到差唔多一人一半咁咪 OK 咯。但係佢未必有咁嘅knowledge，或者佢知道就話原來有啲資產唔喺度嘅時候係要俾稅嘅，有啲資產係唔需要俾稅嘅，甚至乎就係有啲資產係俾稅，最尾到邊個負責呢？咁所以其實佢係冇好好咁去 set up 一個 planning， 就係話啲資產應該係點樣去分配，而邊個負責俾個稅項，最尾去估計邊個攞幾多。咁所以點解我哋嘅服務資產配置咧係咁重要啦？嗱，咁不論你嘅理財規劃或者遺產策劃都好咧，係需要不斷咁樣樣去 review 啊、更新咁樣樣嘅，因為個市場又會變動啦，或者有啲規矩亦都會改變啦。有時有一個專業嘅理財顧問去幫你做個啱嘅策劃，唔好好似我哋頭先睇嗰啲反面教材咁樣樣咧，其實都好緊要嘅喎。咁嚟到呢一度咧，記住如果想約我哋去做一個諮詢嘅話咧，記住掃呢一個嘅 QR code， 咁就可以揾到我哋約個時間去同你做一個個人化嘅理財規劃㗎啦。好啦，到最後啦，作為父母嘅你，當你最尾你離世嘅時候，其實你會最想留啲乜嘢俾你嘅子女呢？不妨你喺下邊呢度留言話俾我哋聽啊！好啦，咁時間嚟到呢一度呢，我哋呢下一次呢就會同大家講 BC 省物業稅嘅延繳計劃到底有啲乜嘢可以幫我哋做得到咯。咁下次我哋再見咯，拜拜。如果想完善制定你嘅財富投資、稅務、退休保障同埋傳承策劃，而家有個優惠分享俾你啦！即刻掃呢個二維碼領取優惠。我哋嘅持牌顧問會為你喺加拿大做一個全方位嘅財務分析，為你提供專屬1對1嘅個人理財同投資建議，絕對唔使諮詢費用，仲唔即刻行動？如果你未 ready 做諮詢或者有其他疑問，可以 WhatsApp 我哋了解更多㗎。如果今日呢條片可以幫到你，希望你可以撳個 like 同埋俾個 emoji 星星俾我哋，幫助我哋嘅 YouTube 演算法。亦都可以睇埋呢條片同埋呢條片，同埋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多謝大家繼續支持 Novella Wealth。